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題目係如何成為一個蒙福嘅人。如何成為一個蒙福嘅人？我哋睇下詩篇第一篇1到3節。詩篇第一篇1到3節係咁樣講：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惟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詩篇第一篇一開始嘅時候，大衛就講如何成為一個蒙福嘅人呢？一個蒙福嘅人就係咁樣噶啦。詩篇第一篇係大衛所寫嘅，聖經形容大衛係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合神心意喺原文裏邊嘅意思就係按照神嘅心意，係按照神嘅心意嘅。一個人如果能夠被神稱為係合神心意嘅，亦即係話令神滿意嘅時候，咁樣佢所講嘅説話就係非常值得你同我今日每一個人都應該要學習噶啦。詩篇第一篇其實係描述大衛佢自己同神嘅關係。佢話一個蒙福嘅人，佢嘅生活係點樣嘅咧？一個蒙福嘅人，佢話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亦即係話一切嗰啲投機取巧嘅、一切傷天害理嘅事情，佢都唔會去做，甚至佢唔會浪費時間同呢啲人去交往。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你同什麼人交往，佢哋對你嘅生命係有好大嘅影響嘅？你同什麼人交往，你就會成為佢哋咁嘅樣式。有時我哋會以為話：哎呀，我只係同佢做個朋友啫嘛，我唔會俾佢影響嘅，我唔會俾佢個壞習慣影響嘅。如果我哋真係咁樣諗嘅話，咁我哋真係太天真啦！我哋華人有一句説話係話：近朱者赤，近墨者黑，係咪啊？你經常同什麼人喺埋一齊，你難免就會俾佢哋身上嗰啲東西壞習慣會影響你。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真係要留意下，我哋身邊有個朋友係什麼類型嘅朋友呢？你知唔知你嘅身邊嘅朋友係什麼樣嘅呢？如果你唔知嘅話，你翻去照下塊鏡你就知㗎啦。因為如果你身邊4個朋友都係積極向上嘅話，成功嘅人咁樣，你就會成為第5個成功嘅人。如果你身邊嘅朋友全部都係嗰啲冇上進心嘅，每一日都諗住哎呀躺平啊，有一過一日就得一日嘅人，咁樣你就會成為第5個躺平冇上進心嘅人。今日你身邊嘅人係什麼樣嘅人呢？如果你身邊嘅人，你身邊4個朋友都係經常去 Las Vegas， 一放假就話Las Vegas 啦，咁樣你就會成為第5個坐喺機前邊拉嗰個老虎機嘅人。今日你身邊嘅朋友係乜嘢人呢？如果你身邊4、5個朋友坐埋一齊，經常都係講別人閒話、説三道四嘅人，你就會成為第5個嗰個。今日你身邊嘅人是什麼人呢？大衛話：我不從惡人的計謀，不坐褻慢人的道路。佢話呢，凡係嗰啲投機取巧嘅東西嗰啲人，我唔同佢哋喺埋一齊，我唔同佢哋做朋友，免得俾佢哋影響我。弟兄姊妹，大衛話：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傷天害理、心懷詭計嗰啲人，大衛話：我要遠離去。但係接落嚟嘅時候，大衛講咗一句非常重要嘅説話，亦都係好容易被人誤解或者被人忽略嘅説話。佢話：惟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乜嘢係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我哋好多人以為係啊，我每日有讀經啊，我每日都有讀經，所以咧我就係喜愛耶和華嘅律法㗎啦。係咪真嘅咧？係咪因為你每日都有攞起本聖經嚟讀，你就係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呢？你有冇發覺有時我哋每日讀經都好似交差一樣咁樣㗎？起咗身啊，牧師話每一天一早起身要讀經、要祈禱、要親近神，所以牧師話㗎，如果唔係星期日講道又講到我又唔舒服㗎啦，所以咧 OK 又要讀啦，讀幾日之後讀完一章之後，好啦，我讀咗啦，冚埋去，係咪啊？
或者牧師教會教導 OK， 每日要讀一篇詩篇，讀一篇舊約，一篇新約，一篇詩篇，一篇箴言 OK， 我每日都讀咗啦 OK， 讀完啦冚埋書啦。你係咪咁嘅咧？你冇發覺好多時候我哋每日都係好似當住係交差咁樣，因為基督徒嚟㗎，要做屬靈嘅基督徒啊，所以每日就坐喺度要讀。但係你有冇發覺讀完之後，神嘅話語好似對我哋冇乜嘢影響嘅，係咪啊？而且我哋讀嘅時候巴不得快啲讀完，因為我要上網啊、睇新聞啊、睇 YouTube 啊、睇 TikTok 啊，係咪啊？所以神嘅話語對我哋行事為人、我哋嘅思想、我哋嘅行為、我哋嘅一切嘅品格、我哋嘅為人、我哋嘅世界觀係完全，有時你會發覺係完全冇關係嘅、冇影響嘅。雖然我每日係有讀經，有時我哋讀經係因為我係基督徒，我係基督徒就應該要讀經，好似成為一個工作咁樣。但係大衛係點樣用咩態度嚟讀經嘅咧？可以用咩態度嚟讀神嘅話語？佢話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大衛係因為喜愛神嘅律法，所以佢去讀神嘅律法。啊！大衛嘅動力係咩嘢？大衛嘅動力係愛，係喜愛。你有冇發覺今日有啲什麼東西係你唔需要人催促你嘅，你好自然就會去做嘅，你好自然就會安排時間去做嘅。嗰樣嘢就係你喜愛嘅。你一坐上車嘅時候，你一撳開個 radio 或者係插落你個手機嘅時候，你放啲乜嘢音樂出嚟咧？你一翻到屋企嘅時候，你坐喺電腦前面，你首先係睇啲乜嘢咧？你放工嘅時候，你話翻工好辛苦好攰啊，翻到屋企有得休息啦。你心裏邊諗住翻到屋企嘅時候，打開手機係睇啲乜嘢嘅咧？嗰樣嘢成為你個喜愛，因為嗰樣嘢係你巴不得等候住，一有時間就會去做嘅。嗰樣嘢係能夠令到你鬆懈落嚟嘅，係能夠令到你重新得力嘅。你喜愛邊樣嘢咧？今日好多時候我哋話我喜愛神個話語啊，係咪真嘅咧？你心裏邊係咪真係喜愛神個話語而去讀神個話語咧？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我哋係好似交差一樣讀啊，所以讀完咗之後什麼東西都冇得到，因為你讀嘅時候你冇期待話神啊，今日你個話語又對我有什麼講咧？我哋冇咁嘅期待嘅心，因此我哋讀完之後乜嘢都得唔到。因為我哋冇咗呢個愛，我哋嘅動力，我哋讀聖經個動力唔係因為愛個緣故，但係聖經裏面大衛點講啊？係唯有喜愛耶和華個律法，晝夜思想，這人變為有福。睇唔睇到？唔係唯有每日讀聖經個人變為有福，佢係喜愛神個律法，佢因為喜愛個緣故，令到佢晝夜思想。什麼東西係令到你晝夜思想？弟兄姊妹，你有曾幾何時你有晝夜思想過一件事嘛？翻到你年青嘅時候，你談戀愛嘅時候，你係咪晝夜思想？啱啱放低個電話，你就諗住唔知佢依家做緊啲乜嘢啦，係咪啊？你啱啱先拜拜放低個電話，你就開始諗佢唔知做緊啲乜嘢啦。你翻工嘅時候，你嘅心囉囉攣，因為諗住佢依家翻工唔知點樣。你晝夜思想過你喜愛嗰個人。但係曾幾何時我哋冇咗呢個愛啦，係咪啊？我哋唔再晝夜思想，我哋話神個話語應該係要喜愛神個話語，但係我哋唔再晝夜思想神。我哋讀完之後，我哋放埋一邊，根本就冇晝夜思想神個話語。難怪我哋生活為行事為人嘅時候，當我哋面對罪嘅挑戰嘅時候，我哋冇辦法抵擋，因為我哋冇晝夜思想神個話語，神個話語，神個行事為人嘅準則冇喺我哋嘅心裏邊，所以當我哋面對罪嘅時候，面對誘惑嘅時候，面對挑戰嘅時候，我哋又隨住肉體叫我哋點樣去做就去做啦。因為神嘅話語冇晝夜思想喺我哋裏邊，可以成為神嘅話語冇辦法對我哋講說話。弟兄姊妹，難怪好多弟兄姊妹信咗耶穌好多年之後，仍然問牧師啊，我能唔能夠做呢樣嘢？我可唔可以咁做㗎？我可唔可以咁做㗎？甚至信咗耶穌好多年之後都話：牧師啊，清明就嚟啦，我可唔可以去拜山㗎？係咪啊？因為我哋冇晝夜思想神嘅話語，我哋唔知道神嘅心意係什麼。所以弟兄姊妹，大衛話：你想要蒙福嘛？蒙福係喜愛神嘅話語，晝夜思想。即係我哋每一個人生中嘅每一個抉擇，我哋所做過每一個決定，
都係用神個話語嚟做我哋個標準嘅。弟兄姊妹，今日之所以星期日你坐喺呢度，唔代表你嘅行事為人就真係好似一個基督徒一樣，唔代表你陣間離開咗呢個教會之後，你係咪仲係一個行事為人，仲係一個蒙神喜悅嘅人呢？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唔好以為因為我星期日嚟呢度坐1個鐘頭、2個鐘頭，我就合神心意啦。唔係啊，弟兄姊妹，當我哋稱為我哋係基督徒嘅時候，我哋係屬於耶穌基督嘅。當耶穌呼召佢嘅門徒嘅時候，每一個人耶穌點樣同佢講啊？首先你們要悔改，係咪？首先你們要悔改，離開你哋嘅罪。呢個你話我哋做咗啦，我哋洗禮，我哋做咗呢個認罪悔改禱告啦。然後耶穌講乜啊？耶穌唔係話你平平安安嘅回去吧，唔係。耶穌繼續講乜啊？來跟從我，來跟從我。我哋今日信咗主之後，我哋有冇跟從耶穌呢？我哋有冇跟從耶穌個腳步去行呢？如果我哋唔跟喺耶穌嘅身邊嘅時候，我哋如何明白耶穌個心意呢？呢個就係點解跟隨耶穌嘅人當中，有好多當佢聽到耶穌話你哋要背起十字架嘅時候，當耶穌話你要跟從我嘅時候，要吃我個肉、飲我個血嘅時候，有好多人話啊，太難啦，太難啦，我離開啦。當時即刻有一大部分嗰啲烏合之眾睇到耶穌行神蹟奇事，好新奇啊，好特別啊，跟住耶穌嗰班人個個都話我哋信耶穌啊，我哋跟從主啊。但係當耶穌話你要跟從我嗎？好，食我個肉，飲我個血吧。佢哋話你個道好難聽啊，個個都話唔要啦，離開啦。所以今日弟兄姊妹，當你嚟喺教會嘅時候，你坐喺呢度嘅時候，當我哋挑戰你話你要背起你嘅十字架，你要跟隨耶穌，你要喜愛神個話語嘅時候，你要行呢條窄路嘅時候，當我同你講話，我哋基督徒嘅生活唔係只係星期日坐喺教會2個鐘頭咁簡單，而係你每一天都要跟隨耶穌嘅時候，你聽唔聽到入去呢？你覺得呢句說話難唔難聽呢？跟信耶穌唔係只係祈咗禱、決志、洗咗禮就咁簡單嘅，係要開始跟隨耶穌。你唔讀神個話語嘅時候，你如何能夠跟隨耶穌呢？因為聖經就係神所默示嘅，係神所話俾我哋聽一切佢嘅心意，去對人類我哋每一個你同我個心意，佢所有要對我哋講嘅說話，全部寫喺聖經裏邊。弟兄姊妹，今日你明唔明白神個話語呢？弟兄姊妹，鼓勵你。我知道我哋呢個靈恩教會嘅時候，我哋好中意話，我聽咗神嘅話語同我講啊，神對我講咩？神對我係好嘅，我哋相信神今日仍然會對我哋講說話，冇停止過。但係當你講神點樣，我喺禱告裏邊聖靈同我講說話之前，你有冇去攞起呢本聖經？神自古以嚟已經寫咗嘅呢本成本聖經，神嘅話語，你嚟好好去讀咗先，嚟認識神一不斷對你講嘅說話咧。唔好今日只係可以追求嗰啲好特別啊，好神奇啊！神對我講說話，哇，又講好多說話啦。而你唔去喜愛神，一早又已經同你講咗呢本聖經裏邊嘅話語。弟兄姊妹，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冇聖經嘅話語，神個心意，神個一切嘅創造天地嘅話語嘅根基喺你嘅生命當中嘅時候，你點能夠辨別你所聽到嘅究竟係從聖靈而嚟，或者係邪靈而嚟嘅呢？明唔明白，弟兄姊妹？所以我知道我哋有一班弟兄姊妹好追求，哇！聖靈嘅充滿啊，聖靈對我講說話，好興奮，好興奮。每一次有什麼聚會都話，哇！先知啊對我講說話啦，先知對你一講啲說話嘅時候，翻到屋企，好開心啊！哇！先知同我講乜嘢啦，好似好親近神咁啊！但係弟兄姊妹，你除咗去追求呢啲嘅話，你有冇好好地嘅喜愛神嘅話語？每一天真真正正了解神對你嘅心意。因為當你去讀神嘅話語嘅時候，好多時候神會透過你所讀嘅話語跳出嚟對你講說話，令到你扎心。喺你嘅問題當中，神喺聖經裏邊已經對你解答咗好多問題噶啦。你有冇去喜愛神嘅話語呢？你有冇喜愛神嘅話語呢？弟兄姊妹，好好地去了解神嘅心意。蒙福嘅人，大衛話：為喜愛神嘅話語，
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神嘅話語，讓神嘅話語成為我哋每一天每一個抉擇，我哋所做嘅每一個決定個準則。詩篇119篇第97節咁樣講。大衛話：我多麼愛慕你的律法，終日不住地默想。睇唔睇到大衛之所以被稱為蒙神喜悅嘅原因係好重要㗎，係有原因㗎。好多人以為大衛蒙神喜悅，因為咧佢敬拜神，佢喺神嘅面前好自由嘅敬拜，佢寫咗好多詩篇。大衛因為當先知拿單責備佢嘅時候，佢即刻就認罪悔改，所以佢係一個神喜悅嘅人。但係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其實大衛蒙神喜悅最重要嘅原因，因為佢喜愛神個律法，佢喜愛神個話語。如果大衛冇將神個話語放喺佢心中嘅時候，佢唔喜愛神個話語嘅時候，當先知拿單嚟責備佢嘅時候，佢就唔會悔改，佢就會為自己揾好多個藉口，好似掃羅一樣。如果大衛佢冇喜愛神嘅話語，佢冇尊重神嘅話語，佢冇將神嘅話語放喺心中嘅時候，當先知拿單嚟責備佢行咗奸淫殺咗人哋個老公嘅時候，大衛就會為自己揾好多藉口去辯護自己。但係弟兄姊妹，我哋如何能夠喺神嘅面前謙卑，讓聖靈嚟感動我哋，改變我哋生命？係因為我哋心裏邊有神嘅話語，唯有神嘅話語喺我哋生命中扎根，成為我哋生命中個行事為人嘅標準嘅時候，聖靈嘅責備先至會有效，我哋先至會悔改。弟兄姊妹明唔明白？所以大衛話：我多麼愛慕你的律法，晝夜不住地默想。呢個就係大衛啦，弟兄姊妹。大衛因為喜愛神嘅律法，知道佢敬畏神嘅律法，佢唔敢輕舉妄動去殺掃羅。當掃羅去逼迫去追殺大衛嘅時候，大衛有2次機會可以落手去殺掃羅。但係大衛因為有神個律法喺佢嘅生命當中嘅時候，佢話：我豈能去殺害神所恩膏嘅人呢？雖然大衛知道佢將會係神要興起佢嚟接替呢個掃羅成為王嘅，佢知道掃羅已經係成為神不喜悅嘅人。但係當掃羅喺面前，大衛有機會去殺佢嘅時候，大衛因為佢敬畏神，有神嘅話語喺生命中嘅時候，所以佢話：我讓神嚟。如果神嘅旨意係要我成為接替掃羅嘅，讓神旨意成就，但我手唔能夠沾呢個血，唔能夠殺害神所曾經恩膏嗰人，因為大衛有神個律法喺佢嘅生命當中。弟兄姊妹，今日你同我，當你面對呢個誘惑嘅時候，如果你冇神個話語嘅時候，你就一定會隨從肉體，好似大衛。你講大衛，如果佢當時一刀殺落去殺咗掃羅，佢個生活就完全改變啦，佢唔再做過呢個逃難嘅生活啊，係咪幾咁好咩？呢個喺人個眼中唔係神嘅心意嗎？睇唔睇到？神嘅心意豈不是話我要興起大衛代替掃羅嘅嗎？依家掃羅喺大衛面前啦，豈不是神嘅機會嗎？如果你冇神個說話喺你心中嘅時候，你就會用人個邏輯去諗，好啊，神啊，感謝你，哈利路亞俾我機會啦，我殺咗佢啦。但係當大衛如果咁做嘅時候，佢就手上就沾咗呢個殺人嘅罪啦。所以大衛話：我唔能夠做呢樣嘢。弟兄姊妹，今日你同我面對挑戰、面對誘惑嘅時候，令到我哋唔會跌倒嘅唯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同我心裏邊有冇神嘅話語嚟警惕我哋咧？係咪？如果我哋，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只係因為信仰而每日讀神嘅話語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就會揀我哋喜歡聽嘅說話。喺聖經裏邊揀一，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我哋讀聖經係有選擇性嘅，係咪啊？讀聖經嘅時候，有啲嘢我哋唔喜歡嘅時候，我哋會諗好多原因去解釋，去令到合理化嘅。有時尤其是一啲令到我哋心裏邊唔舒服嗰啲嘅話語，我哋會合理化嘅。譬如聖經講到11奉獻嘅時候，
我哋會諗啊，十一奉獻都係舊約嘅啫，新約耶穌冇講過，或者乜嘢，或者係有啲人就話：哎呀，我唔需要一定用金錢嘅，你睇下神喜悅嗰個寡婦窮寡婦2個銅錢就得㗎啦，係咪啊？佢哋喺嗰個格彩同嗰個寡婦旁邊嗰個財主抌一大堆錢落去，神都唔喜悅，佢嗰2銅錢就神就喜悅，所以我都唔需要奉獻咁多㗎，我奉獻20蚊就得㗎啦，係咪啊？有時你會咁諗，係咪啊？如果你只係讀聖經，如果你只係一個信仰，基督教對你嚟講只係一個信仰嘅話，你就會揀一啲你能夠喜悅嘅、接受嘅。譬如神話，我要祝福你，好似亞伯拉罕一樣，在神沒有難成的事。係啊，哈利路亞，在神沒有難成的事，神會幫助我嘅，神會使到我作前不作後嘅。哈利路亞，神係我的幫助，我還怕誰呢？哈利路亞，我哋好喜歡呢啲。但神話孭起十字架嚟跟從我。哎呀，神唔一定咁啫，係咪啊？當神話你要11奉獻嘅時候，啊2個銅錢就得㗎啦。縱使可能你每個月個薪水係每個月係萬幾2萬蚊嘅，你話神啊，俾你200蚊啊，好多㗎啦，200蚊係咪啊？神啊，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祝福教會啫，我花多啲時間嚟禱告，我為教會禱告，為全世界禱告 ，OK？ 但係每個月200蚊，神話我祝福你2萬蚊一個月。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我哋會咁樣揀我哋自己，因為你唔好將神個話語，你唔係喜愛神個話語。當你喜愛神個話語嘅時候，你會全心全意去跟從佢。當你個一切嘅動機係從愛嚟出發嘅時候，你嘅行事為人就會唔同啦。諗翻下你談戀愛嘅時候，弟兄姊妹，你談戀愛嘅時候，如果你身邊嘅配偶話我唔想你望嗰個女仔啊，我哋男士係咪啊？我哋男士最中意望嗰啲漂亮嘅女嚇。如果你談戀愛嘅時候，你知道女朋友喺身邊嘅時候，縱使你好想去望，你都唔望係咪啊？只得咁樣睄下睄下，你個頭都唔會轉低係咪啊？因為你知道你唔想令到佢傷心啦嘛，係咪啊？你知道你嘅身邊個你個女朋友或者你嘅男朋友唔喜歡你做嗰樣嘢嘅時候，你因為你要討佢喜悅嘅時候，你話我唔做。當你個女朋友同佢講話，我想買一個包包啊 ，LV 你買一個俾我好唔好？我唔需要好貴嗰啲，2000蚊嘅就夠啦。你會點啊？你會儲錢，死慳死抵都要買一個俾佢，因為你要討佢喜悅，啱唔啱？啲女士們可能喺屋企平時嬌生慣養嘅，唔識得煮餸嘅，為咗要討悅個男仔，今晚嚟我屋企食飯啦，係咪？就會 OK， 唔識煮飯都快啲去上 YouTube 喺度揀，快啲去學。因為你要討佢喜悅，你會盡你一切所做嘅去討佢喜悅。但係今日當我哋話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跟隨主嘅時候，我哋有冇將神嘅話語放喺我哋心中去討神喜悅呢？或者我哋會揀呢樣嘢唔合我心意，我唔去做；嗰樣嘢我喜歡嘅，我就去相信佢。我哋今日好多基督徒係咪咁樣嚟相信跟隨神呢？呢個係好扎心嘅一個問題啊，弟兄姊妹，你同我都要問，包括我自己都要問我係如何睇神嘅話語？弟兄姊妹，今日你如何睇神嘅話語呢？如果你話我相信呢個主耶穌基督為我死喺十字架上邊，佢個愛係無比嘅，我多謝耶穌2000多年前為我死喺十字架上面留下佢個寶血，赦免我一切嘅罪。神啊，我要一生一世跟隨你。我哋禱告嘅時候，決志禱告嘅時候，我哋話我要一生一世跟隨你嘅時候，我哋係咪真係跟隨耶穌呢？問下呢個問題，我哋係咪跟隨佢呢？或者我哋只係有需要佢嘅時候先攞一啲揾佢出嚟幫手呢？我哋有冇真係喜愛神嘅話語？喜愛神嘅話語就係我要全心全意嘅，係自動嘅，每一天我自動嘅都去讀佢嘅話語，而且係睇完之後盡心盡意盡力嘅去跟隨去效法聖經裏面所講嘅。弟兄姊妹，今日係點？今日我哋聖經話我哋要愛人如己，神話我哋要饒恕我哋嘅敵人。今日你同我有冇咁樣去做呢？我哋好容易愛我哋自己所愛嘅人，我哋愛我哋自己所愛嘅人，但係對於嗰啲傷害我哋嘅人，我哋有冇去
好似聖經所講嘅，縱使我心係流血嘅，縱使我心係傷害嘅，但係我願意饒恕佢呢？你有冇去咁做？或者係話我唔願意？當聖經話我哋要愛人如己嘅時候，你係咪有去愛人如己呢？好多時候我哋愛我哋自己所愛嘅人係好容易嘅，我哋身邊嘅人去生日去我哋會買幾多錢嘅嘢俾佢都得，佢需要去我哋盡我哋嘅力量去俾好多錢佢哋買最好嘅禮物俾佢哋。但係當我哋喺街邊見到一個有需要嘅人嘅時候，我哋會點諗呢？我哋會點諗呢？我哋會唔會願意將我哋銀包裏邊嗰個最大張嗰個攞出嚟幫助佢？或者你可能你去話唔好俾錢佢啊，俾咗錢佢嘅時候，佢會吸毒買酒飲㗎，唔好俾錢佢。好，你講得好啱，你講得好啱。但係你有冇跟住落嚟行過去隔離街嗰度買一個麵包交俾佢呢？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我哋會講係啊，唔好俾錢佢啊，佢會吸毒嘅咩？然之後我哋就用呢個成為我哋嘅藉口，將個錢放翻銀包嗰度，繼續行開咗去。係聖經話我哋要愛人如己。耶穌話你見到一個窮小子嘅時候，你俾佢飲一杯水嘅時候，就係做喺我個身上；你喺醫院探一個人嘅時候，就係探我。當你喺街邊見到一個窮小子嘅時候，你有冇真係買一杯水俾佢飲呢？有冇真係買一個麵包俾佢呢？好多時候我哋冇啊！我哋有頭腦裏邊有好多呢啲聖經嘅知識，有好多聖經嘅知識，因為我哋不斷嘅上好多好多個唔同嘅課程，讀咗好多好多個班，背咗嗰啲老師叫我哋要背聖經，背聖經，我哋背咗好多聖經喺頭腦裏邊，但係有冇活出嚟呢？耶穌講：你去探一個人，俾一杯水去飲，就好似探我一樣。所以我哋好喜歡嘅探我哋嘅朋友、你嘅親戚、你嘅朋友喺醫院，我哋去探佢；你嘅親戚、你嘅朋友有需要，我哋買啲嘢俾佢。但喺街上面見到一個瞓喺街上面成身污糟邋遢嘅時候，我哋會抵佢死啦！吸毒啦，冇俾錢佢，冇俾錢佢，冇俾，我哋行開咗啦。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候有讀神嘅話語，但我哋有冇將神嘅話語活喺我哋生命當中，放喺我哋心裏邊呢？蒙福嘅人係點？係唯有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當你晝夜思想嘅時候，你見到一個環境，見到一個人，見到一個情景嘅時候，你馬上就會用你思想裏邊嘅神嘅話語嚟諗如何去面對你目前所面對嘅環境。因為你晝夜思想，你有冇去咁做呢？弟兄姊妹，當你面對誘惑嘅時候，你會唔會好似約瑟咁樣呢？如果你心裏邊冇晝夜思想神嘅話語嘅時候，當你好似約瑟咁樣一個年青人17、18歲去到一個異鄉，冇你身邊所有人都唔認識你嘅時候，而一個主人家個妻子向你挑撥、向你誘惑你嘅時候，你會唔會好似約瑟咁樣離開，馬上逃跑呢？亦即係今日，當你做生意嘅時候，你去出差嘅時候，你自己一個人離開咗你嘅家庭，你去到第二個埠力、第二個城市嘅時候，冇人認識你嘅時候，你嗰陣時候，你喺佢哋酒店裏邊，你會做什麼東西呢？今日可能你喺你個城市，你話哎呀，出街可能會遇到熟人啊，乜嘢都唔做得，綁手綁腳。但係當你今日老闆差到你去到 New York， 或者叫差到可能美國仲有好多識嘅人，差到你去東京、日本或者去到新加坡嗰啲泰國去出差嘅時候，身邊所有都冇人見到啦，完全冇熟悉嘅人啦，一切嘅束縛、捆個阻攔都冇咗嘅時候，你行喺街上夜晚嘅時候，你有冇晝夜思想神嘅話語，令到你不從惡人的道路呢？好多人就係咁樣，因為冇神嘅話語喺生命當中嘅時候，所以當佢面對呢個誘惑嘅時候，佢就唔能夠好似約瑟咁樣逃跑啦，佢就會跌落去呢個陷阱啦。因為點解？弟兄姊妹，你諗下喺約瑟喺人嘅邏輯裏邊，當約瑟佢個主人嘅太太去誘惑佢嘅時候，如果係你同我用人嘅邏輯嚟諗，應該點做？繼續啦，係咪啊？因為當我同個主人嘅太太有咗關係之後，大家夾粉，可能可以將我主人整死佢，跟住我就坐正啦，係咪幾好個關？因為聖經話個波提法每一日去做什麼東西，除咗食嘢之外，佢什麼東西都唔理啦，交晒俾約瑟噶啦。
即係佢屋企發生咩事，有幾多財產，有啲乜嘢，佢都唔理㗎啦。佢每日只係食飽就瞓，瞓飽就食啫。如果係咁嘅時候，主人個太太嚟誘惑我嘅時候，我同佢搞上嘅時候，係咪可以連佢嘅家產都攞埋咧？喺人嘅邏輯裏邊，你同我會唔會咁做？如果你同我冇神嘅話語喺心裏邊，弟兄姊妹，你肯定會咁做。唔好話我唔會嘅，我敬畏神。今日你坐喺教會，你可能講我唔會，我唔會。但係有幾多個基督徒，我哋今日聽到有好多牧師、好多領袖，個個跌倒，點解？就係因為神嘅話語冇成為佢哋嗰個喺佢哋內心裏邊去警告佢哋。所以弟兄姊妹，你今日可以講我唔會，我唔會嘅。但係當你面對誘惑嘅時候，嗰個時候你先至知道你會唔會跌倒。嗰個時候就係神嘅話語究竟有冇喺你嘅生命當中發揮功效嘅時候。你今日有冇神嘅話語喺你生命當中咧，弟兄姊妹？我最近睇到一個報道，係一個調查，佢話教會裏邊大約只係有30%個人係每日有讀聖經嘅啫。30%個人每日有讀聖經，咁其他70%個人咧，即係10個人當中只係有3個人每日有讀聖經。咁其他嗰7個人去咗邊度咧，弟兄姊妹？但係教會裏邊一坐低，每個禮拜都坐滿晒人，但係只係有1/3嘅人每日有讀聖經。如果我再問喺呢1/3嘅人，每日你係因為喜愛神嘅話語而讀嘅，會唔會更加少咧，弟兄姊妹？所以唔好再講我信咗耶穌30年啦，我信咗耶穌40年啦，呢啲冇用嘅，弟兄姊妹。用你信咗耶穌幾十年嚟誇口係冇用嘅，弟兄姊妹。要誇口嘅係話，我每一日我都有與神同行。我今朝有同我食早餐嘅時候，我有讀神嘅話語；我尋晚瞓覺嘅時候，我有同神傾偈，有親近神。我今晚翻去嘅時候，我知道8點鐘、7點鐘或者乜嘢幾多點鐘嘅時候，我會攞起本聖經嚟讀，我會禱告。你每一日有冇呢個預咗同神一個約會嘅時間咧，弟兄姊妹？難怪教會裏邊有好多人不斷嘅跌倒離開咗神。難怪有好多人今日面對誘惑嘅時候唔能夠控制自己。弟兄姊妹，今日你心中所愛嘅是什麼呢？你心中最愛嘅係什麼東西，佢就會驅使你去做嗰樣嘢。你心中最愛嗰樣佢係乜嘢，你就會驅使你去做嗰樣嘢。你翻到屋企嘅時候，每一天翻到屋企好攰，我知道你要 wind down， 你要放鬆自己。但喺放鬆自己睇 YouTube、睇抖音、睇其他東西嘅時候，你有冇上網睇下其他啲牧師所講嘅道呢？你係咪每一個禮拜你除咗星期日聽牧師講一堂道之後，你平時成個禮拜你手機裏邊所睇嗰啲 YouTube、抖音所有東西都冇任何一個牧師所講嘅道呢？弟兄姊妹，今日如果我叫你俾我睇下你嘅手機，你個 TikTok 裏邊嘅 feed， 你個 YouTube 裏邊嘅 feed， 即係佢成日向你推送嘅係什麼東西嘅時候，你發覺你推送嘅係什麼東西呢？你睇下你嘅手機，每一個人睇下你每日嘅手機，佢向你推送嗰啲新聞，推送你嗰啲個視頻係什麼東西？佢有冇向你推送一啲好嘅牧者嘅講道呢？有冇呢？如果冇嘅話，即係話你從星期一到星期日，你都冇上網睇過其他牧師嘅講道。咁樣個時候，如何能夠話你喜愛神嘅話語？你如何係跟從神耶穌基督呢？所以好多人今日我哋話我係跟隨耶穌㗎，弟兄姊妹係咪呢？可能我哋跟隨呢個世界多過跟隨耶穌，係唔係啊？你有冇發覺？我哋每一個人今日坐喺教會，我哋都話我哋係跟隨耶穌嘅，啱唔啱？我哋每一個人都講我哋跟隨耶穌，但係你睇翻你嘅生活每一日，你究竟係跟隨耶穌定係跟隨世界呢？之所以你每一天每一個禮拜坐喺教會嗰1-2個鐘頭，唔代表你同我就真係跟隨耶穌。弟兄姊妹，可能你同我只係信咗一個教。可能你同我只係信咗一個基督教，
我哋今日成日都話基督教，我哋同人講基督教唔係一個信仰，唔係一個宗教，係一個人與神嘅關係。我哋知道呢個標準嘅答案，我哋知道呢個標準嘅答案，但係我哋有冇活出呢個標準嘅答案呢？你同我都知道呢個標準答案，我哋同人講基督教係一個唔係一個宗教，係一個人與神嘅關係。咁你同我有冇同神嘅關係呢？你每一天有冇跟隨耶穌呢？冇啊！好多時候我哋跟從呢個世界，所以我哋行事為人個價值觀，我哋嘅世界觀都係呢個TikTok 裏邊話俾我哋聽世界觀應該係點樣嘅，都係 YouTube 話俾我哋聽世界觀係點樣嘅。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跟隨世界啊，弟兄姊妹，我哋冇跟隨神啊。耶穌話來跟從，所以耶穌話跟從我行耶穌個天國嘅道路係窄㗎，係窄㗎。但係今日你同我有冇行呢條窄嘅道路咧？包括對自己有一個 discipline。每一天起身嘅時候，無論幾咁想要睇 YouTube， 幾咁想要睇 TikTok 嘅時候，你都話等我先打開本聖經嚟好好讀神嘅話語先。呢條窄嘅道路你有冇去行咧？或者你話唔係，算啦，我今晚翻嚟有時間先讀聖經先祈禱啦，我先上網睇咗我喜歡睇啲嘢啦。好多時候我哋窄嗰條路門係開咗俾我哋啦，但係我哋寧願話我洗咗禮啦上嚟啦，我乾淨咗啦，但我仍然行呢條闊嘅世界嘅道路，因為我哋冇喜愛神嘅話語。唯有什麼人會蒙福啊？大衛話唯有喜愛耶和華律法嘅人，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嘅。弟兄姊妹，今日你晝夜思想嘅係什麼呢？好多時候有人以為有福就係賺大錢，有福好多時候我哋將有福等於賺錢，有福等於你銀行有好多好多個存款，係咪？呢個係錯誤嘅，弟兄姊妹。喺神嘅眼中，有福嘅人係點樣呢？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呢個就係神嘅眼中嘅有福啦。好多時候我哋雖然話我哋係信咗耶穌，我哋追求神嘅祝福，但係我哋所謂嘅神嘅祝福係呢個世界嘅祝福。點解？因為我哋不斷嘅追求呢個世界，我哋冇將神嘅話語放喺我哋心中，所以我哋認為有福就等於有錢。所以當我哋睇到某一個弟兄姊妹啱啱話我又買咗間新屋啊，我哋話神真係祝福你啦。佢又換咗架新車啦，神祝福你啦。哎呀，老細又加佢薪啦，又升職啦，神真係祝福你啊，係咪啊？當我哋見到某一個人佢喺財物上面有好多嘢嘅時候，我哋就話神好祝福你啊，我哋就好羨慕啦。因為我哋用呢個世界嘅標準嚟睇，冇錯，神係會祝福我哋每一個人嘅財物上邊嘅，好似亞伯拉罕、約瑟呢啲，大衛、所羅門，神會祝福某一啲人有好多好多個財產嘅，係冇錯，神係會咁做嘅。但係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好似佢哋一樣。但係神嘅祝福係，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明唔明白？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福氣啦，呢個就係福氣啦。好多時候我哋為咗要追求呢個世界嘅個祝福，令到我哋離開咗神啊。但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不斷嘅禱告就話：神啊，俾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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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凡他所作的，盡都順利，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即係話喺你嘅生命當中，你永遠都唔會缺乏嘅。無論你係住喺 St. Francis Wood， 或者係住喺 Mission Bay 呢度，無論你住嘅係大屋，或者係住喺一個 basement 裏邊，但係弟兄姊妹喺神嘅祝福裏邊，係你永遠都唔會缺乏。你每日所需要嘅，你每一天所食需要嘅三餐，神係會祝福你嘅。你嘅衣着，你所需要嘅每一天個，神係會供應你，你係唔會缺乏嘅。好多時候我哋睇唔到神嘅祝福，我哋唔滿足，係因為我哋見到別人所擁有嘅比我哋更加多、更加大，所以我哋唔滿足。所以我哋縱使神有祝福我哋都睇唔到。我哋睇到某某人又去度假啦，某某人又去買咗個新車啦。我哋見到我自己仍然一年都冇一次機會去度假，見到自己揸咗個20年嘅舊車。我哋見到別人有嘅時候，所以我哋喺神嘅面前話：神啊，點解你唔祝福我？
其實神個祝福係源源不絕㗎。你睇下你所需要嘅一切，神都有俾到你。好多時候再問翻一句，你想神嘅祝福你咩？神係會祝福你嘅，但係當神話喺你祝福你之前，神話將當納嘅1/10獻喺神嘅家中，以此嚟試試我，睇下我會唔會為你打開天上嘅倉庫，上尖下流嘅祝福俾你嘅時候，你願唔願意去先做呢？神話你想我祝福你喺金錢上邊嗎？好，我會祝福你，但喺我祝福你之前，你願唔願意先將1/10攞出嚟奉獻俾神呢？除此之外，神仲會考驗你。當你見到有需要嘅人嘅時候，你願唔願意將你所僅有嘅，好似以利亞遇到個窮寡婦一樣，佢瓶裏邊剩翻少少油一啦，麵粉剩翻好少之後，佢同佢個仔食完之後就冇個死就死罷噶啦。但係當佢見到自己僅有咁少嘅時候，當佢見到以利亞都需要嘅時候，佢話：好啦，我做完俾你，你都食埋一份啦。食完之後，我哋大家一齊死吧。佢見到自己僅有嘅咁少嘅時候，佢仍然願意憑着信心去攞出嚟去祝福以利亞嘅時候，當佢咁做嘅時候，聖經話個窮寡婦裏邊嘅油不斷嘅源源不絕，冇缺乏，佢個麵粉不缺乏。弟兄姊妹，你好想神祝福你嗎？好，你願唔願意先將你僅有嘅攞出嚟呢？好多時候我哋唔願意。但我哋想神嘅祝福比我哋更加多，我哋唔願意好似嗰個窮寡婦講，死就死吧，我攞出嚟吧。但係弟兄姊妹，如果你係跟隨神，將神嘅話語放喺你心中嘅時候，你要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結果子。以利亞所遇到嗰個窮寡婦，佢係按時結果子。雖然佢所擁有嘅係好少好少，但佢仍然能夠結果子出嚟去祝福其他人，因為佢願意跟從神嘅話語。當佢願意遵從神嘅帶領嘅時候，當佢願意遵從神嘅帶領，神叫佢行左就左，神叫佢行右就右。當神叫佢將佢所僅有嘅攞出嚟嘅時候，佢就攞出嚟嘅時候，神個祝福就臨到佢嘅生命當中啦。佢就好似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結果子。按時結果子唔係等你豐盛嘅時候，一帆風順平安嘅時候先至結果子。按時結果子即係一年4季你都會結果子，春夏秋冬你都會結果子。縱使喺夏天冇雨水嘅時候，係乾旱嘅時候，你仍然係按住嗰個時間去結果子。弟兄姊妹，係你人生中每一個季節都有結果子嘅。好多時候我哋等住話神啊，等你祝福我，等我有好多好多嘅時候，我就會去結果子去祝福別人啊。我哋等待緊自己，等我有豐盛嘅時候先去結果子。神話唔係啊，你按時結果子啊。春夏秋冬，你人生每一個階段都能夠結果子噶。你有冇去咁做呢？弟兄姊妹，有冇呢？葉子也不枯乾啊！葉子也不枯乾，即係你個葉子係常年都係綠青翠嘅，而且你所做嘅係盡都順利。盡都順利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公司嘅 CEO 總裁，你所帶領個公司一定係非常之順利，你所做嘅抉擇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或者你唔係一個 CEO， 唔係一個總裁，唔係一個總監，但係或者你只係一個清潔工人，但係你所做嘅，你所清潔嘅，你會比別人做得更加清潔，你會比你個工作比別人做得更加好。別人可能做呢個地方要用3個小時先能夠將成棟樓清潔晒，你可能用1個半鐘頭就清潔晒，因為你有神喺你嘅生命當中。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弟兄姊妹，係無論你是什麼職位，你神都能夠令到你手所做嘅非常之好。弟兄姊妹，今日你手所擁有嘅是什麼？你所做嘅是什麼東西？當你將你自己放喺神個溪水旁邊嘅時候，當你喜愛神個話語嘅時候，你所做的盡都順利。好多時候我哋做喺我哋唔滿足我哋自己所目前個崗位，我哋話神啊，你睇下我做呢個，我係做個餐館嘅，我係做清潔嘅，我係做呢啲好低下嘅工作。神啊，有咩可以祝福人呢？冇啊！神啊，如果俾我做到好似某某總裁、某某總監、某某 supervisor 喺 city 做到咩工嘅時候，我就能夠祝福人啊，我就能夠榮耀你個名啦。神啊，我依家做呢啲工作有咩榮耀你呢？所以我哋隨便去做，唔用心去做，因為我哋話神啊，呢啲嘢
唔值得。弟兄姊妹，神將你擺喺嗰個地方嘅時候，神就話呢份工作係值得嘅。神將你擺喺個地方嘅時候，神就話我要你喺呢個地方成為我個榮耀。但係今日你同我有冇咁做咧？無論你嘅是什麼工作，神都能夠使到你所做嘅比別人更加順利。呢個就係神所賜個福啦，弟兄姊妹。神所賜個福唔係嗰種發達個福啊！如果我哋見到別人比自己有錢，就覺得祝福別人，神祝福別人，神冇祝福自己。呢個係因為我哋將錢同祝福放埋一齊。因此，縱使神有好多祝福喺我哋身上邊，我哋都睇唔到。點解我哋睇唔到？因為我哋跟隨呢個世界嘅道路去行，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冇將神嘅話語放喺心裏邊，晝夜思想。當你將神嘅話語放喺心裏邊，晝夜思想嘅時候，你就隨時隨地都見到神個祝福，啱唔啱？當你將神嘅話語晝夜思想，你隨時隨地都會見到神嘅祝福。無論你嘅人生嘅光景目前係什麼，處喺什麼環境，係順境係逆境，你都見到神嘅祝福。如果你將神嘅話語放喺你嘅心裏邊嘅時候，春夏秋冬每一個季節，你都能夠喺呢個季節裏邊見到神嘅祝福。弟兄姊妹，聖經箴言10章22節咁講：耶和華所賜嘅福，使人富足，並不加上憂慮。呢個就係神所賜嘅福啦，令到你唔會有憂慮㗎。點解你唔會有憂慮？因為你知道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你知道耶和華是你的牧者嘅時候，縱使你行過乾旱之地嘅時候，你會知道他是一個信實嘅牧者。呢個乾旱之地只係一個路經之地，唔係我長久停留之地，所以佢一定會帶領我進入呢個青草地下嘅。所以縱使我目前經過呢個乾旱之地，我唔需要害怕，我心仍然能夠讚美神，因為我知道佢一定會帶領我進入呢個青草地上。弟兄姊妹，如果你心裏邊冇神個話語嘅時候，你就去好似以色列人一樣，當你有一天冇嘢食嘅時候，你就會埋怨。以色列人喺進入呢個迦南地嘅過程當中，佢哋只係見到呢個沙漠嘅乾旱，佢哋見唔到個終點和神要帶領佢進入嗰個豐盛流奶與蜜嘅地方。因為佢哋眼睛只係見到呢個沙漠，所以佢哋每一天都係埋怨嘅。縱使神每一天俾佢哋有嗎哪，佢哋都唔滿足，都係埋怨。縱使神每一晚都俾佢哋有鵪鶉食，佢哋都唔滿足，佢哋都埋怨。因為點解佢哋心裏邊冇將神嘅話語放喺佢哋裏邊去？佢哋只係見到佢哋身邊個乾旱之地。但係約書亞同迦勒同摩西，佢知道呢個沙漠只係一個路經之地，佢知道佢嘅神係信實嘅，終要將佢帶入呢個迦南地。因此佢哋無論經歷什麼嘅環境，佢哋心中都有盼望。弟兄姊妹，今日你嘅心中嘅盼望是什麼？你心裏邊嘅盼望係咪神嘅話語令到你有盼望，或者你係環境令到你有盼望？今日你係用什麼支持你？你嘅裏邊有什麼支持你？當你行過乾旱之地嘅時候，你有什麼東西能夠支持你繼續行落去？你裏邊有冇神嘅話語呢？弟兄姊妹，所以聖經話：惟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合順利。或者你會話呢個唔合理喎？喜愛耶和華個律法，晝夜思想，就能夠凡事亨通，有咁容易嗎？如果係咁樣嘅話，個個人都蒙福啦，係咪啊？咁容易，惟喜愛耶和華個律法，晝夜思想，便能夠凡事亨通，冇咁容易嘅。如果係咁嘅話，個個都蒙神祝福啦。係啊，弟兄姊妹，聖經裏邊話，以賽亞書55章8到9節，神話：我的意念非同你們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們的道路。這是耶和華所說的。天怎樣高過地，照樣我的道路
也高過你們的道路，我的意念高過你哋的意念。喺人諗起上嚟係不合邏輯嘅，神話呢個就係我嘅道路啦，呢個就係神祝福你嘅地方啦。好多時候我哋話神啊，呢個唔合理，點解啊？因為好多時候神所做嘅事情係同我哋呢個世界上面所做嘅一切係違反呢個世界上面嘅邏輯嘅。神所做嘅事情係違反呢個世界上面所有事情嘅邏輯嘅，但係你信唔信啦？你願唔願意相信啦？聖經話馬太福音喺9章23節，耶穌咁樣講：在信的人凡事都能，弟兄姊妹，在信的人凡事都能。今日我哋個個人都知道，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變為有福嘅。我哋個個人都知道，但係有誰相信呢？呢個就係問題啦。我哋個個人都知道，我哋個個人都明白。聖經話，他要像一棵溪水，一棵樹栽在溪水旁邊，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呢個你同我今日，你同我都聽到啦，都明白啦。但係有誰願意相信呢？有誰願意？呢個先至係關鍵。呢個先係關鍵。今日你同我都聽咗呢個道，離開呢個教會嘅時候，當你回到家中嘅時候，有誰真係喜愛耶和華個律法，晝夜思想嘅呢？有幾多人聽完之後翻到屋企就唔記得咗啦？之後又翻到去自己嘅每一日嘅生活當中，但係就期待神祝福我，神祝福我。弟兄姊妹，你同我頭腦都有好多神嘅知識喺裏邊咗啦。我哋聽咗道，信咗耶穌好多年，有好多神嘅知識喺我哋裏邊，有好多聖經我哋背喺頭腦裏邊啦。但係有誰願意相信而行出嚟嘅咧？唯有嗰啲相信行出嚟嘅，真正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唔係被逼嘅，唔係交差嘅，係真係願意喺神嘅話語當中揾出神個甘露嘅。唯有嗰啲真正每一日都有一個心裏邊期待要去親近神嘅人，喜愛神嘅律法，晝夜思想，將神嘅話語放喺心裏邊嘅，那些人才能夠成為按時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嘅人。Amen， Amen。今日你同我係點呢？你同我係點呢？當我哋回家嘅時候，會係什麼個反應呢？或者我哋應該開始重新同神建立翻一個起初個愛心。起初個愛心，你話係啊，牧師啊，讀聖經好悶啊，我知啊，因為離開咗好多年啦，離開咗好耐啦，冇呢個心情啦，感情淡咗啦。但係或者我哋要好似聖經啟示錄所講嘅，我哋要再一次翻到嚟重拾那個起初個愛心。重新嘅嚟認識神嘅話語，從創世紀第一篇第一節慢慢嘅嚟讀佢，好好嘅睇下喺裏邊神有什麼東西要對我哋講說話，好唔好？打開你嘅新約馬太福音第1章第1節，好好嘅慢慢睇下呢個耶穌究竟是誰？佢點解能夠咁偉大嘅嚟到，為咗你同我咁卑賤嘅人都要死向十字架，為的是什麼？讓我哋因此重新再一次從耶穌進翻一個愛嘅關係裏邊，因為耶穌話：當佢翻嚟嘅時候，佢係迎娶佢嘅新娘，一對新人，佢哋嘅感情冇進入一個最高峰嘅時候，佢哋係唔會去決定去結婚嘅。一對新人，如果佢哋彼此之間冇感情，佢哋係唔會結婚嘅，就因為佢哋彼此之間嘅感情太過親密、太過深厚，所以佢哋決定要進入呢個婚姻嘅殿堂。今日耶穌話：當我翻嚟嘅時候，我要迎娶我個新娘。新娘係因為佢嘅心裏邊等待，係一個迫切，係一個熱愛嘅心嚟等待呢個新娘翻嚟嘅。弟兄姊妹，今日你同我有冇呢個等待、期望新娘翻嚟嘅心呢？你同我個心，弟兄姊妹，我哋問下，係咪變咗呢？當耶穌翻嚟嘅時候，你認唔認識佢呢？今日你有冇一個等候耶穌翻嚟嘅心呢？如果你有嘅話，你就一定會喺神嘅話語裏邊切切嘅不斷嘅去讀佢嘅話語，等候期待認識你所愛嘅神。因為當耶穌翻嚟嘅時候，耶穌會對一啲人講：我唔認識你啊！
到時可能耶穌翻嚟嘅時候，你都唔認識佢啊，因為你唔知道耶穌翻嚟嘅時候係什麼時候啊。好似我上個禮拜所講嘅，好似賊一樣啊！你仲喺呢個世界裏邊講平安平安嘅時候，耶穌忽然之間翻嚟啦！你話喺邊度？喺邊度？喺邊度？因為如果你冇讀神嘅話語嘅時候，你就點明白耶穌翻嚟嘅時候，佢係以什麼形式翻嚟嘅呢？弟兄姊妹，明唔明白啊？呢個好重要㗎。所以有好多人話：主啊，主啊，我唔係做咗咁多事情咩？耶穌話：我唔認識你啊。可能你都唔認識神啊！神俾咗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面有70年、80年嘅時間，好好地嘅用你嘅時間去讀嗰本聖經，好好地嘅了解神，以至於將來當你去面對佢嘅時候，你同佢有嘢可以傾談。當你有一日，當你返到天國嘅時候，你會話：神啊！摩西喺邊度啊？我想去見下摩西啊！耶穌話：你講嗰句説話嗰時，我唔明白啊！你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啊？你喺聖經嗰度嗰句説話，我真係唔明白。你會唔會咁樣同佢講咧？或者你係上到天堂裏邊嘅時候，神俾你睇啊！呢個係希西家王啊！希西家邊個嚟㗎？係嘛？希西家係咪美國總統啊？係咪邊個？你會唔會咁諗咧？當神到一日，當你上到天堂嘅時候，當耶穌帶你行天上時，慢慢為你介紹人嘅時候，佢話：呢個就係狄波拉啦。你話：哦，狄波拉，哦，我師母啊，我師母係嚟咗咩？師母仲喺地上啊？你會唔會咁講咧？師母真係叫狄波拉啊？你知唔知狄波拉係邊個咧？你明唔明白，弟兄姊妹？當你喺地上嘅時候，神又俾你好多個時間去好好地嘅認識所有嘅將來你會喺天上所遇到嘅人嘅時候，你今日有冇花時間去認識佢？以至於當你去到天堂嘅時候，你有一個期待嘅心，好想去每一個人每一個事物都去見，都去觸摸，都去問耶穌呢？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